我係 Marcus。咁對住你哋啲兄弟，你有冇粉紅色泡泡咧？冇嘅。有啊嚇？你有啊？冇嘢，下下啫。係。咁你哋對我有冇先？有。自己 pass 嘅。交翻俾你。係喎，問翻 Ian Hans 喎，係啊。嚇錄歌方面邊一部分係最難㗎？錄歌方面咧，我就覺得chorus 都難嘅，其實，因為我哋好想大家都有 involve 落去個 chorus 度，但係嗰個感覺係要唱到戀愛嘅感覺係難嘅，因為 anyone but you 嗰下，如果你唱得太過剛強咁樣咧，就唔係嗰種你有少少 fall in love 嗰個感覺啦。係啦，咁所以 chorus 啦，同埋佢有個即係鍾樹寫嘅時候好得意嘅，佢係有個過程嘅，開頭咧佢係咁講反話，但係去到誠實一點不怕輸嗰度就開始即係坦誠咁承認嗰個 feel 啦。咁所以 suppose 我哋唱嗰陣都會有呢一個經歷咯，成件事係啊，要諗住一個對象咯。係啦，個對象係邊個咧？哦，你想知個對象係邊個？係啊。牛牛有喎，佢話。位落嚟俾你啊！誒都得喎，你咧 OK 啊？係。我唱成點？你覺得咧？大家覺得咧？我唱成點啊？其實我幾中意你首歌最尾個 app lip。係啊，有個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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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一開頭嗰下。邊下？哦。所以咧就係咧，當我哋見到我哋中意嘅人嗰陣咧，唔夠膽講咧，就用隻手俾人知算啦，就唔講出口啦。Ian Hans，我覺得你有啲變咗㗎，我覺得你自然咗㗎，而家對住我哋係嘛？哦。係咩？係啊，你參加比賽嗰陣唔係咁㗎，你睇 Mary 即刻笑啦。哦，你參加比賽，咁係爭好遠嗰陣時啊，嗰種。咁你而家係一個咩狀態啊？點解你會放鬆咗咁多啊？咩原因咧？因為咧，其實我有諗，啱啱我有諗你嗰個問題啦，咁就係你話，即係我哋做咗藝人之後慣唔慣咯？咁但係咧，我自己諗翻，其實我一路以嚟我都係覺得，我冇特別話覺得出咗道之後嘅我係同出道前有太大嘅分別嘅，因為我一路以嚟個腦海裏邊個目標都係向住一個好遠好遠嘅方向咁行緊，咁只不過係呢一個係一個必經嘅路程咯，對我嚟講。咁所以我冇特登話諗我而家係一個藝人喎，應該點樣呢？即係因為我覺得我要做到嗰樣嘢係我由細到大每一日每一刻都要諗咯，而唔係喺我做咗藝人先要諗。咁所以係冇話慣唔慣呢樣嘢。但係你對住群眾嘅目光，我覺得你係鬆容咗㗎喎，而家。我係爽添啊！望係啊。即係開心嘅，開心嘅。可能每一次表演要 hold pose 嘅時候就呢個樣，咦咁樣咯。OK，最緊要自然。冇做乜都得，唔好聽。冇聽陣都。哎呀，冇。 Sorry。聽話話。